Hi，我係 Casa，天秤座，今年21歲，身高176cm，體重秘密嚟嘅。喺最後一年嘅大學課程裏邊，我嚟到呢一個訓練營，準備我最後嘅3個月實習。不過諗都冇諗過，原本以為係一個簡簡單單、普普通通嘅暑假，居然俾我喺呢一個地方揾到我最意想不到嘅寶藏啊！Hey baby, I'm still waiting for you, looking in my eyes。唔好意思啊，請問知唔知道 Jessica 喺邊啊？ Jessica， 好似喺接待處喎，你過去睇下。哦，唔該。你使唔使幫手啊？唔使啦，我 OK 喎。等我幫你啦。其實我真係 OK 嘅喎。咁好啦，我走先啦。拜。我係 Casa， 你係？我叫 Hillary 啊。係 Hillary 啊！哇！做咩事啊？打仗嚟啊！藏寶圖咁核突嘅，擺明就係頭先班僆仔想喺度整蠱人啦。寶藏喎，邊有咁多寶藏啊？傻嘅先信嘅啫。明明就喺呢度㗎，究竟係邊個畫呢張圖㗎？咁鬼核突都有嘅。哇！你喺度做咩啊？我喺度跑步咯，身體健康啊嘛。跑步？咁呢張咩嚟㗎？冇，頭先就有班僆仔咁就話有張藏寶圖喎，分明就係整蠱人啦。咁所以我咪想攞返俾佢咯。邊有人信㗎？傻嘅先會信嘅啫。呢個我喺碼頭附近揾到㗎。之後嘅1個月，我哋都會喺收工之後一齊去揾呢一個所謂嘅寶藏。不過揾嚟揾去，始終都揾唔到幅圖入邊嗰一棵椰子樹。所以呢，我哋每一次都係失敗嘅。不過咁喎，我一直都冇失望㗎，反而每一日我都好期待呢一段時間啊，可以同佢單獨相處。我有時仲諗，千祈唔好俾我哋咁快揾到個寶藏啊！都唔好玩嘅。我尋晚呢諗起原來有個地方我哋未揾過嘅喎，不如呢陣間收工我哋一齊去揾下咯，好唔好啊？我唔去啦，根本就冇寶藏呢樣嘢。
你講得啱，傻嘅先會信嘅啫。你係咪有咩事啊？冇嘢啊。卡莎，嗯？我聽日走啦。咁突然？你走去邊啊？ Sorry 啊，其實我一直都冇同你講，我9月就要去英國讀書。我下星期出發啦。好開心可以喺呢段時間識到你啊！原本我以為，如果我哋真係揾到個寶藏，都算係走之前有個好好嘅回憶啊！我仲好傻咁諗，如果佢真係可以改變到我人生，我希望唔使去英國，一直留喺香港。不過根本一開始就係假嘅。不如我哋就傻埋今日啦。卡莎，多謝你啊！我要走啦。Hey baby, I'm still waiting for you. Looking in your eyes, I just want to tell you. Ooh, hey baby, I'm still waiting for you. Looking in my eyes, 好靚啊！ I just want to 原 tell 來香港仲有啲咁靚嘅地方㗎喎。 you are so beautiful. 我揾到啦。其實寶藏唔一定係一啲好貴重嘅嘢，佢可以係一個畫面、一段過程、一個回憶，又或者係你而家眼前嘅人。我揾到啦，咁你呢？